今集會睇下我搭呢一個台灣好行巴士去阿里山一日之旅。一上到嚟呢，見到大塔山啊，阿里山嘅最高峰。本身上到阿里山呢，就冇諗住要睇櫻花嘅，但係呢，撞啱係櫻花盛放嘅時期呢，可以意外地睇到啲咁靚嘅櫻花。上得阿里山就點都要搭埋阿里山嘅紅色小火車啦。第一次去到嘉義呢，睇下我今次住呢一間酒店啊，觀止飯店，亦都會睇下嘉義市嘅一間吃到飽啦，非常之抵食嘅，同埋行下佢哋嘅夜市啊，一齊睇下我呢一個阿里山一日之旅啦。上集睇過我一啲喺高雄同埋台中嘅行程啦，咁喺台中住咗3晚之後呢，今日會去到嘉義市啦。台中去嘉義呢都係比較近嘅，其實就喺2隔離嘅啫，咁所以呢，我都係選擇搭台鐵嘅。去台灣玩呢，我一向都係中意搭台鐵多過高鐵嘅，除非你話好遠啦，高雄去到台北咁遠呢，就一定要搭高鐵啦。如果唔係呢，我都會選擇台鐵。第一呢，就係車費平過高鐵啦，雖然時間會耐啲嘅。第二呢，就係列車兩旁呢比較多風景睇啊，搭高鐵呢冇乜風景睇嘅。第三呢，就係台鐵嘅車站呢多數都喺市區入邊嘅，高鐵嘅車站呢就遠離市區。搭台鐵由台中過嚟嘉義呢，大概差唔多1個鐘左右啦。咁嘉義呢一個火車站呢，仍然保持住有古舊嘅情懷嘅。一到咗嘉義市呢，我係即刻搭的士去咗我哋今晚要住嘅酒店先。呢一間呢，就叫做觀止飯店。咁先喺車站搭的士過嚟呢，其實10分鐘內呢就已經到噶啦。房間就暫時未攞到住啦，但係呢，雖然呢一間唔係啲咩好大嘅酒店啦，咁但係呢，純睇佢個 lobby 呢，我覺得都幾靚喎，有啲呢，好似好雅致、好養生嘅 feel 咁樣。咁啊，因為呢頭先 check in 嘅時候呢，因為未到3點鐘，咁房間暫時未有嘅。咁佢哋呢，有呢一個其實喺 basement 食早餐嘅地方啦。咁而家呢，可以落嚟食個點心先嘅。咁啊，蛋糕仔啦，有啲曲奇餅啦，一啲豆腐花喎。有啲蛋撻呢，個小蛋糕好正，非常之鬆軟啊！大家見到咧彈彈下咁樣啊。但係佢自助迎賓茶點呢，就係2點至6點鐘嘅。食完少少免費點心，休息一陣之後呢，到3點鐘啦，有房落啦。咁我哋一齊做個 room tour 先。呢一間觀止飯店呢，主要都係以一啲比較沉色嚟做 design 嘅，牆同埋窗簾呢都係全部深灰色啦，但係配置翻呢家私啊、啲台啊同埋地板呢，都係啲木嘅系列嘅，咁令到間房呢就唔會覺得好似黑沉沉咁樣啦。台面上面呢，酒店都準備咗2對耳塞俾你用啦，咁但係住起上嚟呢，我覺得其實都幾清靜啦，應該又唔需要用耳塞嘅，可能係防止你身邊嗰位嘅鼻鼾啦。牆上面呢，擺放咗幾幅呢黑白阿里山古舊嘅相喺度做裝飾嘅，咁都幾有 feel 嘅，好似呢講俾你聽嚟嘉義市住呢，一定要去埋阿里山。床邊亦都提供有插蘇插電位啦，但係冇內建嘅 USB。台頭嘅呢一塊梳妝鏡呢，亦都幾特別嘅，可以變色嘅，有光環嘅。因為我哋住喺20幾樓啦，風景望出去都幾唔錯嘅，非常之開揚啦。因為附近都冇乜高樓大廈。沖涼房洗手間嘅部分呢，就地方嫌佢細咗少少，不過呢，佢都有日式嘅免治馬桶啦，同埋有 standing shower 咧，亦都有浴缸嘅。咁呢一間酒店用嘅洗手液啊、洗頭水啊、沖涼液呢，都係用一個台灣品牌叫做茶籽堂嘅出品嘅。呢支洗頭水呢，我覺得真係幾唔錯嘅，洗到啲頭髮呢，好順滑嘅。其實呢，酒店 lobby 都有得賣嘅，不過我睇過呢，價錢都唔平嘅，咁細支呢，講緊都要100幾蚊港紙。酒店本身呢，就冇衣櫃嘅，咁但係呢一個掛衫架呢，前邊都有道可以推得嘅板呢，可以做一個半隱藏式嘅衣櫃啊，都幾唔錯。咁今次住呢一間觀止酒店呢，我就喺Agoda嗰度 book 嘅，大概600蚊1晚左緊啦。今次去嘉義嘅其中一個目的呢，就係諗住去下阿里山啊。一向都覺得好似去阿里山啊，交通方面各樣嘢呢，都好似比較隔涉、比較麻煩咁樣嘅。今次呢，其實亦有諗過上去阿里山上面住1晚嘅，第2朝可以睇埋日出呢，行程更加 perfect 嘅。但係我見到啲酒店實在太貴啦，靚啲嘅酒店譬如阿里山賓館或者 Hotel Indigo 嗰啲呢，係講緊3000幾蚊港紙1晚嘅，次級啲嗰啲呢，都要講緊過千1晚㗎，除非你揀啲最大
淡靜 weekday 嗰啲日子呢，6、7、8蚊應該都有交易嘅。咁最終呢，我都係買咗台灣好行呢一個阿里山巴士票嘅，咁可以俾我呢一日快閃阿里山。咁我而家就準備上呢一架台灣好行嘅巴士啦。咁我喺嘉義火車站對出呢個上車嘅呢，就係阿里山線嘅 B 線啦。咁 A 線喺邊度上車呢？ A 線呢就係喺嘉義高鐵站嗰度上車嘅。咁呢一個阿里山線嘅車飛呢，其實你去翻台灣好行嘅官網嗰度買又得啦，又或者我哋成日去睇嗰啲 Klook 啊 KKday 呢，上邊都有得賣嘅。咁啊車票幾多錢呢？就以來回飛嚟計呢，一個人呢，咁喺 KKday 我買都有9折做緊嘅，咁就110幾蚊咯。如果好似我哋咁樣呢，買一個係加埋個阿里山遊樂園嗰個門券呢，咁就係148蚊嘅。咁原先呢，頭先諗住呢係趕唔切嘅啦，諗住要搭11點10分嗰一班車嘅，趕到喎，幾分鐘前呢嚟到呢一個火車站呢，10點10分嘅，咁啊嗱臨呢上咗車啦。嗱，show 呢一個時間表俾大家睇下啦。我哋咧就搭10點10分嗰班車啦。其實咧講真有啲晏㗎啦。原先咧仲話想搭11點10分嗰個添，因為上到去阿里山遊樂園之總站嗰度咧，其實係需要2個半鐘時間嘅。咁我建議大家咧，如果真係去嘅話咧，就盡量有一早就搭早啲嗰啲啦，即係8點零啊、9點零嗰啲就好啦，唔好咧太晏。回程翻落山嗰時咧，更加要注意啊，因為佢最尾一班車咧喺山頂咧係5點10分啦下晝，咁咧係非常之多人都係堆晒嗰一班車嘅時間嘅。咁咧我建議咧就早一班車會好少少啦，4點10分啦。如果唔係咧，你係排隊尾咧，你上唔到最尾嗰班車嘅咧，你係搭唔到一個巴士嘅。咁跟住點樣咧？係咪冇得落山咧？咁我見到咧現場都有啲姐姐咧，就因為知道有咁嘅情況咧，就兜售有一啲人咧佢啲私人嘅車咧開翻落山腳嘅。咁佢哋好似咧就報價報300定350蚊台幣一個人嘅。搭呢一個巴士咧，車程大概2個半鐘咧，會由地面一直上到去山頂咧，大概2500米左右啊。其實都提升得幾快啊！咁所以咧，我開住個 app 咧，好奇咧，而家一路上到個山上面咧，係海拔幾多米啦？好啦，嚟到路程大半部分㗎啦，咁咧就有啲便利店啦、7-Eleven啦，就司機停車10分鐘，話俾我可以去下廁所嘅，話好大霧啊！咁呢一度咧就阿里山轉運站啦，咁裏邊咧有一個又唔係商場嘅，有間好大嘅 7-Eleven喺度啦。咁我邊咧就係應該係遊樂區嘅入口啦嗰度。正話搭呢個巴士咧都2個幾鐘嘅上到嚟，都好多急彎嘅其實。咁咧我都好佩服呢個司機嗰一啲駕駛技術啊！即係你望落個山底下咧，喺側邊望落去又唔會話好似好懸崖峭壁嗰啲咯。即係你又唔會覺得好驚嘅，因為咧佢個山就唔係直不甩咁樣嘅，佢就係慢慢上咁樣嘅。咁你側邊咧都係見到嗰啲竹林啊、樹林咁樣咧，咁你望落去又唔會覺得話好似好畏險咁樣咯。所以就 OK 嘅。但係咧我就都有少少暈暈地嘅。其實我都比較少暈落。咁但係我朋友咧就一上到嚟咧喺 7-Eleven 度咧就嘔到趴街啦，嘔2劑嘔2鑊。所以如果你係有啲暈車浪咧，最好都係食定暈浪丸先啊！去到總站啦，阿里山轉運站啦，咁旁邊呢就係呢一個新八景之塔山奇岩啊！呢一個呢就係阿里山嘅最高峰嚟嘅，叫做大塔山，高2663米嘅。嗱，咁呢一度呢就係個遊樂園嘅入口啦，咁啊啱俾咗 QR code 去掃啦，咁啊呢一度入去啦。其實我3月中嚟台灣嗰時咧，就冇留意過咩開櫻花嘅時期嘅，咁所以咧嚟到阿里山呢一度咧，見到咁多櫻花樹咧，都有啲 surprise 嘅，咁都係以為呢一笪係有好多櫻花樹啫，原來咧繼續行入去咧，其他地方都見到好多嘅喎。今日阿里山車站遊園方向。咁行少少上嚟咧，就係呢一個阿里山車站啦。咁啊搭過一個小火車。但嚟到阿里山站咧，佢都有一個推薦行程嘅，係方便你一日遊嘅。咁而家咧就買一張車飛先咧，係搭小火車由阿里山站去沼平站嘅。咁車程咧大概6分鐘到嘅啫。其實主要咧俾大家影下相，體驗下個小火車嘅啫。然之後咧就會再由沼平站咧步行50分鐘去神木站嘅，而呢大約50分鐘嘅步行時間咧，你當中都會睇到好多阿里山遊園區嘅景點嘅，咁所以咧其實唔係齋行路嘅，而係一邊行咧一
邊觀看景點嘅。咁最尾呢，你睇晒景點啦，翻到去神木站嗰度呢，要再買另外一張車飛翻嚟阿里山站呢一度嘅，咁都係搭7分鐘小火車嘅啫。嗱，呢一架小火車呢，外表睇就好懷舊、好古舊、好有 feel 啦。咁但係內籠呢，其實就冇乜特別裝修嘅，只係好簡樸嘅。喺個天花板嗰度呢，就貼咗有一啲櫻花嘅裝飾佈置喺度啦。咁其餘呢，就冇咩好特別嘅。From Alishan to the final stop, Zhaoping, and the run will take up as a railway station. Zhaoping Station. 留意车门的高度。所有的车列车已抵達終點站。到咗沼平站之後呢，你會見到係有個指示牌啦，睇下你想去邊啲景點啦。咁啊，睇下行左邊、右邊啦。去到沼平站一帶呢，附近係更加多嘅櫻花樹㗎。就車站側邊呢，就有呢一個櫻花老街喺度啦，都係買嘢食嘅地方啦。啲小嘅檔啦，香腸啊、湯圓啊、雪糕啦，咁啊有啲咖啡啦。呢條呢就係櫻之道啦，底下呢係一個樹林咁樣啦，哇，好多松樹啦。呢一個範圍咧，我又唔見佢有櫻花喎，佢叫櫻之道入口啦。哇！呢一個好正嘅，睇下對面嗰個看台咁樣啦。走到盡咧，一個看台咁樣啦。嗱，請勿攀爬搖晃啊！呢一度驚佢冧啊！水山巨木喎，竹山觀日步道。哇！你睇下呢一度呢一啲樹幾勁，呢一啲真係森林嘅樹。呢一間咧就係超貴嘅阿里山賓館啊！呢一間嘢咧，我上網睇過咧，你知唔知幾錢一晚啊？呢間嘢咧要4500幾蚊港紙一晚啊！就係咁樣嘅樣啦，阿里山賓館。其實咧，不過佢係包埋早晚餐嘅。咁但係咧又唔係話真係特別靚喎個外表。而家咧就開翻個導航咧，就行去嗰個神木車站啦。其實都係喺呢個阿里山賓館嗰度咧，就碌翻落去嘅。咁總唔知咧，你就行到見到呢一個阿里山賓館之後咧，就向下面方向碌翻落去咁樣啦。因為個問題就係咁樣啦，佢喺呢一個超平車站出咗嚟之後咧，佢係氹氹框咧嗰度有一紮嘢嘅，又有啲步道咧影下相咁樣啦。咁啊走嚟走去咧都係喺嗰頭咁樣嘅。就你又見到有啲人向下走，有啲人向左邊走咁樣。咁所以咧邊個方向都有人嘅，你都唔知跟邊一班人咁樣啦。咁所以咧其實有啲亂嘅，佢啲指示咧又好似麻麻地清晰咁樣咧，就都係開翻個導航行翻落去神木車站穩陣啲啦。咁咧佢先頭咧就話喺度行50分鐘啦，就落到嗰個神木車站嗰度啦。咁沿途有啲嘢俾你睇咁樣啦。哇！呢一度好多櫻花喎，呢度有好多櫻花啦，勁嘅櫻花大卡位啊！雖則咧，我自己本身唔係特別中意睇櫻花啦。咁耐以嚟咧，其實以前只係去過一次東京新宿御苑嗰度睇櫻花嘅啫。但係今次冇心理準備之下，突然間上到嚟阿里山又睇到咁多盛開嘅櫻花咧，又真係幾開心喎。嗱，呢一個咧就係神木啦，都係一個咧熱門打卡景點啊。咁啊3代木啦，有第1代啦、第2代啦、第3代嘅。咁啊應該咧係一啲唔同年期生出嚟嗰啲樹幹啊。雖然只係咧2200幾米啦，但係咧喺呢一紮景點咧，咁咧都唔知行邊先啱啦。咁啊上下落下咧，其實咧都幾嘥氣嘅，都有啲喘氣啊行到。好啦，嚟到下一個景點啦，香林拱橋啊，就係呢一條啦。好，下去。
眨下眼呢，又下晝成3點鐘啦，其實呢仲未食 lunch 嘅，所以呢有啲肚餓。所以先頭其實落車嗰陣時喺阿里山轉運站底下有一間大嘅便利店呢，其實大家可以喺嗰度買少少嘢食。Just in case 呢，如果你行下肚餓呢，都有啲嘢頂住先嘛。不過唔緊要，過埋呢一條香林拱橋呢，冇幾耐就有嘢食噶啦。行到拱橋隔離呢，就係呢一個香林服務區啦。我想講咧，呢個其實周圍咧，其實每一個點咧都有呢一個咧阿里山國家森林服務區嘅呢一個接駁車嘅。咁但係呢一個接駁車咧係要另外買飛嘅，咁我哋就冇買啦。咁可能咧唔係好想行咧，所以有接駁車載咧，咁啊應該咧買呢一個搭呢一個啦。咁但係可能都要等一陣時間嘅。呢一個咧就係受震宮啦，咁咧就係喺嗰個拱橋隔離嘅。咁同埋呢一度咧，都係有一個香林服務區啦，咁呢一度有啲嘢食賣嘅。咁呢一度咧好多賣嘢食嘅，好多咧山豬肉片啦、大腸包小腸啦，同埋嗰一啲一桶桶嗰啲竹筒嗰啲飯啊。對面都有一紮嘅，呢邊好多人喎。好多腸啊，大腸包小腸、茶葉蛋。竹筒飯、鐵便當啊，150蚊一個。呢個排骨飯，呢一個係雞腿飯啊，呢個幾好食喎。咁喺遊客區150蚊台幣，咁即是係30零40蚊啦，咁都 OK 嘅其實。食完嘢咧，見到佢旁邊有一個指示牌啊，咁啊其中一邊咧箭嘴指住落去繼續行咧就係神木車站嘅。咁我記得咧大概行15分鐘左右啦，就唔係好遠嘅。不過我想再講一講咧，佢個導覽咧就係話由沼平車站去神木車站咧，中途你只需行50分鐘左右啦，咁啊包埋你可以觀光一啲沿途嘅景點啦。咁但係咧，其實我覺得咧，佢講緊呢一個你係行得好順暢嘅話咧，你又唔使點樣揾路咧，咁就係用50分鐘時間啦。但係咧，其實當你係未嚟過嘅時候咧，唔知喺邊個方向啦，又唔知邊邊先啱咧，係50分鐘咧一定唔得嘅。咁所以咧啲時間係唔可以預咁問嘅。其實我哋今朝咧搭10點10分嗰班車上嚟咧，唔怪得知點解係唔多人搭咧，應該講係好少人搭嘅，因為咧其實已經係好晏嘅時間啦。我諗係好多朋友咧係講緊可能搭7點幾啊、8點幾啊，最遲都係9點10分嗰啲車上嚟，根本係冇乜人咧係搭10點10分以後嗰啲車上嚟 day trip 嘅，除非咧你係上嚟過夜㗎啦。所以我哋今次咧因為比較晏咧，其實都 skip 咗好多位咧係冇睇到嘅。所以大家記住啦，要上嚟嘅話咧就要早少少啦，唔好瞓咁晏啦。阿里山巨木紅檜佔大多數。過埋呢一條橋呢，底下就係神木車站啦。哇，巧味，好靚啊！呢度神木車站側邊睇落去，超靚啊！翻到落嚟神木車站啦，咁而家呢，就搭翻呢一個小貨車翻返去頭先阿里山車站嗰度啦。咁佢話呢，只係7分鐘嘅啫。一路行一路聽住側邊底下流水聲咧，個 feel 咧勁正咯。而家買飛先，好又係100。神木站去返阿里山站嘅車飛咧，又同頭先嗰張唔同樣咯喎。呢一張咧實淨啲嘅喎。而家咧就完全睇得清楚晒啦，今朝咧全部都係雲霧嚟㗎。好啦，而家回程啦，咁啊趕翻落去搭台灣好行嗰個巴士最後一班啊，5點10分啊，而家咧4點半到啦。希望咧唔好太多人搭啦，我驚冇位坐啊，唔知點算，唔知點走啊。哇，咁真係唔少人搭㗎，而家最後一班啊，我驚咧嚇42個座位唔夠上啊。佢滿晒咧，即係要企位嘅，咁企2個鐘翻返來嘉義火車站嗰度。有個公園啊，唔係大媽公園咧，
嗱，行過路邊見到一個好大嘅公園啦，雖則咧只係一個好平民、好民間嘅公園啦，地方係比較大啲啊，但係咧望落去嘅氣氛好好。香港咧好似發現唔到一啲咁好氣氛嘅公園。行前少少啊，見到文化路觀光夜市喎，原來係。豬羅印象，對。呢一個文化路觀光夜市呢，我諗係成個嘉義市咧最熱鬧嘅地方嚟㗎啦。呢一度呢，我諗係成個嘉義市呢最旺嘅地方嚟嘅，因為呢嘉義市周圍呢地方比較靜嘅。夜市三寶啊，小時候彈珠糖，一起回到小時候。嗱，呢個夜市呢，雖然佢得一條街咁樣啦，咁但係呢個感覺呢個間距又 OK 喎，幾唔錯喎，都幾有氣氛喎。睇完夜市啦，順道介紹一間呢係嘉義市嘅吃到飽火鍋俾大家，一人一鍋嘅，499台幣一個人。先揀個鍋底先啦。湯底種類都好多種嘅，有日式咧、蒙古式都有啊。咁當然啦，即係499一個人呢，就唔好話祈求食啲好上乘、好靚嗰啲肉啦。但佢亦有 option 俾你選擇嘅，佢側邊呢就有一部切肉機喺度咧，提供一啲靚啲嘅牛肉或者豬肉嘅。咁不過咧，呢一個係另外要加錢嘅。嗱，佢嘅火鍋配料呢亦都非常之多嘅，一啲餃子啊、肉丸類啦、魚丸啦、蟹柳啦、牛肉、豬肉呢，基本上都會有嘅。另外熟食亦都有好多啊，根本就已經好似一個自助餐咁樣。更加咧超多甜品啦、飲品啦、沙冰啦、雪糕啦，大把款式任你揀。嗱，呢一兩碟肉呢，就係我哋另外加下啲錢呢叫嘅牛同豬肉嚟嘅。咁呢一啲呢，都係任叫嘅，咁只不過呢，你每次出去攞嗰時呢，就限你2碟嘅啫，但係冇限次數嘅。好啦，今集嘅台灣 Vlog 分享呢，暫時到呢一度先啦。中意呢一條片嘅呢，都記得 like 同埋 share 啦，記得訂閱呢一個 channel，撳埋鐘仔有我新片提示嘅。我哋好快呢，下條片再見啦。